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又嚟到叻仔煮飯仔嘅時候啦。咁今集煮嘅就係正值當造、平靚正又新鮮、超級鮮味、簡單滋味嘅蒜蓉粉絲蒸吊筒仔。咁如果試過食譜，認為長咗少少知識，整咗出嚟嘅粉絲同埋魷魚呢，都特別爽口、惹味又簡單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， 分享埋俾朋友，因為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好熟咯。好啦，又嚟到街市行情嘅時候啦。咁我哋要整好食鮮味嘅魷魚呢，當然就要買啲新鮮嘅魷魚筒仔啦。咁啊，而家呢，喺9至到12月左右呢，就會有好多大中細嘅 size 俾你選擇噶啦。咁又睇下我買咗乜嘢 size 啦，同埋呢，今時今日嘅魷魚筒仔賣緊幾錢一份啊？呢啲啊，有大有細。呢啲都好喎，呢啲好啊，呢啲好唔好？好。呢啲粟米啱啱咯，呢啲好晚喎。嗱，細隻啲你中唔中意啊？好多係好多。我邊份？我邊份？哦，你啱新鮮嗰份。新鮮，全部啱新鮮。係咯，就係睇住你。等陣嚇。及住你，唔該晒。就係嗰個買買清條。好。呢呢隻好精啊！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啊！嗱，今集我哋好簡單啦，蒸呢一個油筒仔啦。咁呢啲少少地嘅昌魷魚啦，昌魷魚嘅特性係點樣樣咧？長長地咁樣樣身嘅，咁我哋都叫佢做筒魷咁樣樣啦，或者叫吊筒仔啦，都可以差唔多啦。咁唔好理啊，係咁上下樣就 OK 啦。咁啊，呢款菜最緊要嘅就係粉絲，而我呢款粉絲咧比較特別少少，矜貴啲嘅。咁點解矜貴啲咧？一般喺街市度咧，大概有一大包米，大概係20 kg 嗰啲米咧，你先至會排咗喺裏邊嘅。呢啲粉絲咧係特別靚同埋特別整齊。最好一樣嘢咧，呢隻粉絲係冇一條白繩。如果你買一啲名牌子一隻龍口粉絲咧，佢會紮咗兩條繩，好容易咧藏咗喺裏邊嘅蒸。係啊，所以如果你見到街市雜貨鋪、啲海味鋪見到有一包好大包20 kg 嘅嘢，就係呢啲好靚嘅粉絲，非常之特別唔同靚仔嘅，咁就買啦。價錢咧仲會平過一般啲龍口粉絲嘅。蒸得粉絲咧，嗱我哋攞個份量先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啲家用碟啊，即係一隻手板大嗰啲家用碟咧，大概用一個5蚊餅咁上下嘅份量，揸實佢嚟度喎。5蚊餅咁上下，咁視乎翻你自己，你可以食得更多，咪落多些少咯。但係一碟嚟講咧，差唔多噶啦，5蚊餅。咁我哋咧就落翻一啲常溫嘅水落去浸軟佢先，係啦，千祈唔好落熱水。你最怕一樣嘢咧，就係好腍滋滋，受得水太過犀利，冇咗嗰個質感咧，就變咗一劈嘢嘅粉絲啊！咁我哋用常溫嘅凍水浸大概係10至到15分鐘左右啦。放心一樣嘢，佢唔會話浸到佢好軟嘅，因為我哋用嘅係常溫嘅水。浸完粉絲，跟住就處理埋呢一兜好新鮮嘅魷魚先啦。嗱，我未倒過出嚟嘅，即刻一齊倒出嚟睇下佢買咗翻嚟嗰個樣係點樣樣啦。嗱，咁嘅，咁啊最緊要買魷魚咧，真係應該片頭有睇啊，新鮮買佢啱新鮮開箱，最起碼一樣嘢，啲魷魚要夠凍，同埋咧我就咁望埋佢咧，其實你已經知道咩叫新鮮魷魚噶啦，就係呢一陣皮咧。嗰個顏色會係好深深地、紅紅地、啡啡嘅 ，OK 啊，同埋隻眼仔咧都係精靈嘅。當你見到隻眼仔蒙啊，又或者呢啲衣咧開始甩啊，或者係淺色嘅時候咧，證明咗佢隻魷魚就唔係話太精神。當你一唔精神嘅時候咧，嗱啲色就有啲似呢啲啦，開始會越嚟越紅嘅，同埋咧嗱最大嘅分別咧，如果你揾啲毛巾去捽一捽佢咧，唔新鮮嘅魷魚一捽落去咧，好容易會溶開嘅。嗱，但係大家有個統一性咧，就一捽落去都會甩色嘅。越新鮮咧，就越係冇咁容易甩色咁啦。同埋呢個9月至到12月左右啦，就係最吊筒仔嘅繁殖季節啦。咁啊，戳文魚啊都係呢啲天噶啦。所以最肥美嘅時候咧，就係呢一段時間。咁我哋咧唔吹咁多啦，處理咗呢啲魷魚先。
處理呢啲魷魚，第一步我哋見到個底咧好多呢啲紅色嘢，呢啲咧隨時有墨汁喺度。咁啊，最好靚女們戴翻對手套會穩陣啲，因為有啲情況咧會有過敏性啊，會搞到你手痕嘅。OK， 戴完隻手套之後就好似我講啦，輕輕過一過水，唔好咁大力，跟住咧撞爛咗佢啲內臟啊、眼睛仔咁樣。同埋最緊要話唔好着白色衫，好容易咧有啲墨水飛出嚟嘅。嗱，即刻咧我哋喺呢度可以做到嘅。咁啊，應該劏一隻就 OK 啊。咁啊，首先。咁如果你見到條骨嘅，我哋咪掹咗佢先咯。冇咗骨咯，之後咧將佢頭同埋呢一個身分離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我哋揾翻隻眼睛，即係咁樣樣，有翻正底面嘅喎，白色呢邊係底，呢邊係面。之後咧呢度，如果你係大隻嘅魷魚嘅話咧，我哋要喺呢一度 cut 斷咗佢先。咁呢一個位咧就有一嚿軟骨，要嚟拉住呢一個頭嗰度。咁你一 cut 咗落去咧。正常嚟講咧就容易啲掹佢出嚟，掹嘅時候我哋垂直掹佢出嚟，咁樣我食個力咧會好丁咁多啦，但係有時都會斷㗎啦。咁我好彩啦，咁樣樣，咁叫好靚㗎啦。咁其實咧嗱，細魷魚嘅好處咧就係冇咁多啲膏喺裏邊嘅，所以我哋一陣咧你可以乾淨啲嘅，你咪可以咁樣去cut 開佢咯。咁最好咧就喺個底嗰度 cut 啦，冇所謂嘅，cut 開佢就咁樣樣啊嘛。咁我哋細魷魚咧就唔會話有陣好厚嘅膜，所以食起嚟咧就唔會話咁硬。咁我哋當我蒸起咗咧，佢亦都係會捲翻埋嘅。所以你自己中意開肚又得，唔開肚又得。至於呢個衣咧，亦都係啦。細魷魚嘅好處唔會話咁容易係硬口嘅個皮，所以個皮咧我就唔選擇搣咗佢啦。之後咁我哋呢個搞掂咗噶咯喎，個肉掂噶啦。之後呢度點搞咧？內臟我哋唔要啦，呢度上面 cut 咗佢先。嗱，抽墨汁盡可能擺埋佢一邊啊，又或者留翻要嚟炒烏冬啊，啲墨汁烏冬有一期好興嘅嚇。跟住咧兩條油鬚仔長嘅留翻晒佢。我哋呢個步驟咧，小心啲隻眼睛仔係啊，會去爆咗啲汁出嚟，咁你成身都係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嗱我哋避一避佢啦，咁啊輕輕 cut 走佢啦，實有少少墨汁啊！你見到換晒砧板咧，就係處理一啲冇咁乾淨嘅嘢，我哋就換砧板，即刻咧劈鬼走佢，唔好用淺色嘅白砧板。好啦，之後咧個嘴咁嘅喎，圓咕碌嘅，咁我哋就喺個圓咕碌裏邊，是但喺一條鬚嘅中間一切開佢，咁你就會好容易咁見到個墨魚嘴啊！其實墨魚嘴食得嘅，係啊，你懶啲嘅。其實最主要係個殼啫，同埋有少少吉吉地個口。我哋呢啲咁幼嫩嘅墨魚咧，唔會話太過隱胃嘅。不過你想完美度高啲，搣咗佢少少個殼啫嘛。所以嚟講咧，就算你食埋個墨魚嘴係冇問題。喺我哋日本菜咧，仲會有個炸墨魚嘴，非常之香口好食嘅。OK，嗱咁我哋呢個墨魚大家都識得點樣去劏佢噶啦。咁如果覺得非常之咁仔細，你有學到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啦。like 都要啦，多謝晒。好啦，當我哋改好晒啲魷魚之後咧，就變成咁嘅樣啦。咁啊，我自己咧就唔去將佢剪開肚啦，淨係做咗一隻示範俾大家啦。因為其實嚟講咧，細魷魚筒仔咧，就算連啲墨水咧都非常之咁少嘅。嗱，呢啲就係我啲成品啦，冇乜墨水嘅啫。嗱，所以大魷魚就真係小心啲啊！要大魷魚就一定要爆肚嚟改咯。改好晒之後咧，都要進行一個最後一個嘅沖洗啦。咁啊咩都唔使啊，就咁揾翻呢啲自來水啦，輕輕叫做沖一沖佢 OK。都係嗰句，你啲嘢夠新鮮咧，就唔使話咁洗得咁犀利。特別係我哋啲海鮮，越洗佢就越係冇味啊。OK，嗱最好你擺喺雪櫃度雪住先。咁我哋咧做埋啲配菜噶啦喎。配菜方面一定要有翻啲蒜啦，咁啊拍翻幾粒，咁啊最好就用我哋啲新鮮剝出嚟嘅蒜啦。如果唔係咧，用嗰隻現成嗰啲名牌子罐頭裝咧就冇乜味嘅。咁啊輕輕搓翻佢少少。之後我哋想佢更加香又有喺度咧，呢度有2粒嘅乾葱啦，咁啊輕輕切翻少少，咁啊個味會更加之香身。有啊落，冇就唔好落。乜得幾都 OK， 再之後啦，逢係海鮮落翻少少薑，咁啊真係少少 OK。咁我哋拍一拍佢先，
拍到啲嘢走晒都冇所謂，執翻。咁啊輕輕要俾少少 OK， 因為咧拍薑咧個味會容易啲出嚟咁樣。咁啊切翻啲幼嘅薑粒仔 OK。之後就順便準備翻些少嘅指天椒仔啦。咁啊少少咧紅色撞落去個色就靚啲咁咯。勝在咧真係少少辣咁啊 OK， 同埋要嚟點綴下個色。最後當然就切埋我哋呢啲買餸搭翻嚟嘅葱啦，咁啊物盡其用啦，係啊，你中意切葱絲又 OK。咁我自己咧就覺得咧呢啲葱粒啦，即係粗粒啲嘅嘢咧，炸起嚟咧一陣會淋翻啲熟油落去，會香啲啦，同埋個顏色會豐富啲。咁你中意切絲又好，切粒都好咧，就自己就 OK 啦。咁我哋呢啲配料咧已經係準備好晒啦，非常之咁簡單。好晒呢5樣嘢之後咧，嗱最好食嘅嘢就係時候要校翻個醬啦。咁啊紅葱少少地落埋落去，蒜咧我哋留翻些少，戒咗一半到啦。嗱求其嘅啫，嗱粗粒少少都冇所謂嘅。薑咧嗱視乎翻你自己啦，我又係粗咗啲嘅，但係我哋都冇乜所謂嘅屋企嘢。OK 落翻啲落去啦，甚至乎咧就算呢啲青葱咧，我哋又留翻少少 OK 啦。紅椒咧留翻少少嚟做色，其他落晒落去呢個兜度。之後我哋將佢咧除咗紅葱之外咧斬半，咁呢兜嘢咧我哋即刻嚟咯喎，咁啊落翻啲油落去，叫做讚一讚呢啲材料。咁其實你有心機啲嘅，你可以喺個鑊度爆得佢更加之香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就唔需要啦，因為咧其實我哋一陣仲會落翻些少味嘅。嗱，咁啊撈呢個味有咩用咧？一嚟蒸出嚟啲嘢會更加香啦。咁我哋個鹹味唔夠嘅，咁我呢支咧就係我個魚露啦，魚露落翻少少，要嚟提鮮嘅，好鬼正。咁啊大概1個茶匙到啦。但係魚露咧，我哋一定要落翻些少糖喎，咁啊少少地咧，係啦，咁啊1至2茶匙嘅糖，和翻嗰啲味咧先至會厚啲。咁啊撈勻咗佢先，千祈咧就唔好落啲豉油落去，如果唔係蒸出嚟咧個距離咧冇咗啲魷魚嘅白色啊。咁你有黑有白咧，個樣就好睇啲。試下聞一聞佢咧，佢會有陣好似東南亞味嗰啲風情。咁蒸親呢啲咁正嘅嘢，梗係用翻我最中意嘅不鏽鋼碟啦，貪佢受火夠快，同埋有呢個住家風味啊嘛。嗱，呢啲粉絲靚喺邊度咧？2隻手咁長嘅啫。咁啊，你自己中意剪短啲又得，但係呢啲靚喺度，我哋唔需要剪，個長度咧都係 very good 嘅。嗱，一個5蚊餅係咪好 fit 啊？咁呢啲係我哋平時咧翻工咧都會紮呢啲烏冬啊、蕎麥麵啊，一紮都係用一個5蚊餅或者係1蚊餅嚟去度嘅。嗱，咁啊之後啲魷魚就落埋落去啦。咁最緊要係咩咧？蒸餐嘢我哋最忌嘅就係唔好將佢層層疊啊嘛。咁同埋咧，嗱你呢個時候你可以擺盤嘅喎，最緊要唔好搭埋一齊，咁就已經 OK 嘅。排好晒個樣就係咁啦，咁啊隨意啲啦。咁我哋就落埋呢啲已經爆咗嘅一啲蒜啊、薑嗰啲。咁其實你話想均勻啲嘅，你可以將佢撈一次落去呢啲度。但係我覺得咧，有時色彩分明就會更加之好啦。咁依家個樣睇落去都知佢好正啦，但係我就想佢更加之錦上添花，就落翻呢一隻花椒、黑椒鹽咁樣，咁啊增加啲嘅鹹味咁啊，呢啲好正啊！之前有睇我啊，知道我成日都落呢隻嘅，亦都有介紹過啦。喺華潤嗰間超市先至見到有，可能其他有我唔知啊。嗱，少少地咁啊 OK， 有花椒嘅味係零舍唔同嘅，咁我嚟蒸得噶啦。話咁快就水滾起啦，咁啊蒸親呢啲海鮮最緊要就係水量夠多，同埋水要夠滾。咁我哋咧一如既往唔拉保鮮紙噶啦，因為咧我就係想佢有多些少水分。嗱，即刻咧就嗱嗱冚蓋，開翻個最強嘅火力，咁啊直接就計時噶啦喎。咁啊大概啦2至3分鐘嘅啫，我開到最大嘅火力啊，記住。咁啊除非你隻魷魚好厚啦，但係一般嚟講2、3分鐘夠噶啦。好啦，啱啱好3分鐘啊！即刻熄咗個火去。其實而家咧望到佢咧，啲魷魚筒咧開始已經脹起咗啦。嗱，開蓋咯喎，一齊望下熟唔熟？你睇佢變晒魷魚筒仔，咪即係好熟咯。OK， 嗱咁啊，非常之咁可愛嘅蒜蓉粉絲蒸油筒仔
咁啊大功告成啦。好有東南亞色彩喎，咁樣去做。嗱，咁啲油桶咧，其實真係2分鐘好夠。最後嘅步驟，我哋咧就將佢我隔離見到啦，鏡頭應該見到啲油啦。咁我哋將頭先啱啱啲生地嘅嘢咧，又 mix 埋一齊，咁啊補翻啲落去。所謂生蒜熟油啊嘛，嗰個口感會豐富啲嘅。哇！而家已經香到不得了啦。咁啊仲未夠咯喎，仲要落翻啲頭抽啊！你一有咗啲黑色嘅頭抽落去咧，咁啊即刻2件事嚟嘅。最後仲有啲咩咧？隔離啲熟油啊嘛，咁啊落埋落去。咁我哋呢一個蒜蓉粉絲蒸新鮮嘅吊桶仔就大功告成啦。如果你都中意食吊桶仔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分享埋俾朋友。咁我哋又有啲好簡單又惹味滋味嘅鮮魷魚筒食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呢一個吊桶仔啊，真係包你聞到已經即刻口水嘟嘟地喎！你啲家鄉喎，一肥嘟嘟咁幾鮮味。加埋我啲花椒鹽咧，好有叻仔風情啊！啲粉絲咁，呢個長度啱唔啱大家？所以雜貨鋪啲粉絲咧平靚正，不過唔係間間都有，有機會試下。啲粉絲真係正到不得了，唔係講笑。哇，充滿油水，送飯一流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